睇下訪問告東尼先嚇。嗱，今年啊，我就覺得你即係尤其是最後呢10幾次跑馬啦，我就覺得你都即係好搏命啊！即係講成績啊咁咧，都算係表現好好噶啦。咁啊，你覺得即係今年翻嚟香港騎馬啊，就即係啲騎師方面啊咁咧，你覺得有咩唔同咧？騎師方面咧就雷成咧就，我覺得第一次喺呢季我翻嚟先見佢騎馬。係啊，佢騎得好好，非常之好。嗱，咁雷成你係覺得佢好啊？你話覺得佢夠唔夠即係世界級嘅水準啊？有係嘛？嗱，你往時咧就爭冠軍啊，梗係同阿摩加利㗎。咁啊，而家就同雷成啊。咁你覺得摩加利同埋雷成兩個比較？即係你講佢兩個比較點樣咧？兩個都係好騎師啊，不過兩個騎法完全唔同嘅，各有各好嘅。騎馬唔係淨係一個款係好，有好多種款嘅，好多騎法。不過跑馬咧，好似喺法國，如果喺法國跑法，佢哋咁樣跑法完全唔同香港跑法嘅。佢哋係靠流放嗰啲地方嘅。即係你講法國係，即係多數中意流實嚟跑啲。嗱，正話你講就話摩加利同雷成，即係兩個都好騎師啦，但係兩個都跑法有啲唔同啦。咁你覺得摩加利又係即係擅長於乜嘢？雷成又係即係中意點嘅咧？雷成咧係佢啲推法我中意，摩加利咧佢啲推法又唔同推法嘅。好似高凡同埋艾德禮咁樣，一個又完全唔同嘅，好睇啊！好似艾德禮好睇啲，不過食得落去咧係高凡食得仲好過艾德禮添㗎。我嘅感覺，即係你嘅感覺就係咁樣。咁就譬如講到走位方面咧，阿雷成同摩加利又點比較咧？我睇摩加利走位最叻嘅，我見。即係摩加利走位就仲好啲，就直路咧雷成嘅騎法啦，咁你就覺得佢好係嘛？咁啊，下一季咧，你就會成季喺香港騎啊。咁啊，又同雷成由頭練到尾噶咯喎，下一季。下一季就唔同啦，起碼我下一季有個大馬房支持我啦，同埋你知啦，呢季我翻嚟騎嗰陣時已經有22天冇騎嘅，我算成績咧就算幾好噶啦，算我唔係complain。係嘛？咁啊係啊！即係我譬如計過你啲成績計啊，即係你今年係騎好少日啫，好似你話係嘛？咁啊，如果以嗰個即係贏馬嘅百分比嚟講咧，你已經係好高㗎，即係比較你往時做冠軍騎師都即係冇個 percentage 係咁高添啊！如果計贏 winner 嚟計啊，贏頭馬計，咁所以你今年都算係表現得好好㗎啦。咁就你下季有個大馬房騎啊，聽見係同阿林鴻飛合作啦，係咪啊？咁你對於林鴻飛同佢合作有冇信心咧？我有信心，佢啲騎法佢啲訓練法佢啲操嗰啲馬法咧就佢係好平均咁樣一路，你睇到晒嘅佢啲操法，即係好成日佢啲課跳嗰陣時咧唔能俾晒你睇嘅。即係做到足啦，做到足唔會話收埋啊咁樣，即係做足俾你睇嘅，做足俾你睇。咁就嗱，你今年放暑假你都仲會翻法國騎下㗎係嘛？係，我跑完呢禮拜6咧，28號，因為29號、30號睇個飛機票，我 book 唔 book 到啫，我要走㗎啦。然後就即刻走㗎啦。因為佢喺法國5號咧係個法國打比啊，我可能有馬喺嗰邊跑嘅。咦，即係法國打比，你諗實希望趕到去跑㗎喎？咁就。嗱，希望你喺法國又跑得好啊！咁啊，第二季咧翻嚟咧，我哋啊再捧過你場啊！多謝先，唔該晒。嗱，告東尼咧都提出咗話下季咧有個大馬房支持佢，而且對個練馬師咧好有信心。喺今季我哋睇到林鴻飛嘅演出，佢所有嘅馬咧都係明刀明槍擺喺度俾你睇嘅。呢樣都好緊要啊！我睇，即係騎師對練馬師有信心，練馬師對騎師又係有信心。嗱，譬如今季啊，雷成有咁好嘅演出啦，佢對簡炳墀咧，即係簡炳墀同雷成咧都係好有信心㗎。其實呢兩個係咪啊？咁啊，至於分析嘅騎師嘅騎功問題咧，呢度咧我哋或者可以補充下所謂因為告東尼講呢個廣東話已經講得好好啦。佢所謂款式嘅問題咧，不過係即係我哋話範數。所謂款，佢唔係話點即騎師騎嘅款式係範數，即係話一個騎師咧，除咗出閘要識得把握機會好，仲要沿途走位好，喺好機智度攞到個位，喺
邊個時候會斷定自己匹馬輸贏，或者話你跑我隻馬喺度轉彎，如果唔喺第幾咧，我就贏唔到場馬。即係呢個判斷力啊，所以話犯數啦。咁所以佢對呢個摩加里同佢嘅批評咧，我覺得都好合適嘅，因為大家我哋都睇到啊。係啊，最成即係推內係食好多嘅。摩加里係最擅長走位，呢樣都係啊，個個大家都知啊。摩加里推後邊嘅時候，佢立開韁繩一分嘅時候咧，好似咧坐落去都冇雷成嗰幾下咁係，即係淨係比較鬥拉屎咧，就係雷成勁啲嘅。不過你又唔記得問多樣喎？乜嘢咧？即係你問埋佢同佢哋幾比較啊嘛？佢不過好難講嘅。佢譬如真係佢覺得自己好，佢都唔好意思話我好過佢哋咁噶嘛，係咪先啊？即係以我哋睇咧，我哋喺度再評翻佢哋幾個人嚟講啊，我就覺得三個比較咧，摩加里、雷成啦、告東尼咧，告東尼係高啲。